好多人都會讀朝鮮啊，其實應該係讀朝鮮，係咪新讀啊？唔係新讀，個發音好特別啊，讀捐督，捐啊，捐錢個捐，督大美督嘅督，捐督。呢個字點讀先？喺呢個詞語入邊係讀足夠嘅夠，將佢變成第一聲，即係同某個粗口字一模一樣發音啊！咁嗰個字我就唔方便講啦，大家知道就得，好嘛？呢個字本身咪讀知嘅，要變成慈雲山個慈啊，O 唔 OK 啊？乜慈啦？我哋咁讀啦，好嘛？大月支，突厥啱唔啱？決定嘅決啊，突厥。但係呢一個決字啊，喺呢一個嘅詞語入邊啊，係讀屈啊，屈啊，突屈，該讀揭單。好多人讀翻呢個字，讀翻帆啊，吐蕃啊，唔係，要讀播，廣播嘅播，吐播，唔係吐谷渾，係突玉雲啊，朝鮮捐督，呢個足夠個夠第一聲啦，跟住就係慈啊，大月支，突屈，揭單，吐播，突玉雲啊，尊旭，尊貴嘅尊，旭日嘅旭，尊旭，帝谷，山谷嘅谷，帝谷，讀滾啊，滾水嘅滾，係麥迪，麥讀，小麥個麥，毒藥嘅毒，麥讀，夫差，扶住啲嘢嘅扶，差啊，郵差叔叔嘅差，夫差，韓托就，韓托就，秦穆公，秦穆公係令狐沖，拎拎令令第四聲，顓頊，帝谷，滾，麥迪，麥讀，夫差，韓托就，秦穆公，令狐沖，溪康，早剔，警惕個剔，早剔，呢一個係複姓嚟㗎。本身呢個字讀畏啊嘛，畏啊嘛，但係複姓嘅時候唔讀畏㗎，係讀屈，屈詞敬德，屈詞敬德，唔係元真啊，唔係元真喎，係元診，診所嘅診，元診，米忽，忽然嘅忽，係唐玄奘，要讀天黑寒啊，黑色個黑，韓國嘅韓，天黑寒係乾張啊，莫邪啊，溪康，早剔，屈詞敬德，元診，米忽，唐玄奘，天黑寒，乾張，莫邪。